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 DBS 33題 MC 啦。首先睇下題目先，題目有條 y 等於 ax 同埋 y 等於 bx 嘅兩條線啦，同埋有一條橫線喺度。咁啊，掂到 A、B、C、B 三點。OK，咁佢就問啦，邊個係啱嘅 statement？OK，首先我哋點樣判斷 A 大過 B 咧？A 大過 B，咁咧教大家一招，放大幅圖先，可以喺呢個位加條直線。可以喺呢啲位加條直線 ，x 等於一。大家諗下啦，當 x 等於一掂到 bx 嗰條線呢個位就係 b， 掂到 ax 嗰條線呢個位就係 a， 就係 a。咁好明顯啦 ，a 大過 b，a 喺上面大過 b。而且咧睇多一樣嘢啦，因為一陣第二個 statement 有關，究竟 a 同 b 會嗰個大細會爭幾多咧？嗱，呢個位係一啊嘛。所以咧，你睇到個長度嗱，呢一啲圖形咧係按比例咁樣畫，按比例咁樣畫。所以咧，你見 B 咧就係比 A 比個一少，比個一少啲啦，大概0.5啦。但係個 A 咧比個一會多好多，大概可能係當係4咁上下啦。呢個係0.5，0.5。咁所以 A 乘 B 咧就應該會係大概係2，就會大過1。OK，咁睇翻第一、二個 statement 啦，睇翻第一、二個 statement，你就會睇到兩個都係啱嘅。OK，好啦，去到第三個 statement，我哋首先查一查呢度先。去到第三個 statement 咧，我哋就要用到個長度啦。先睇咗 AC 嘅長度同埋 BC 呢個長度點樣去計。咁教大家嘅方法啦，我哋可以 let 呢條線係10，所以 AC 嘅長度咧，其實就係當 y 係10。y 係10嘅時候，個 x 係幾多？咁我哋 take 個 log 啦，兩邊，咁會計到 x 咧就會係 log A10。同樣咧，BC 嘅長度嘅時候，又係代個10落去 BX 嗰度，咁就會做到個 x 咧對應嘅 x 咧就係 log B10，log B10。好啦，咁呢度要提大家少少嘢，因為依家 B 嘅坐標咧。B 嘅 x 坐標係負數嚟㗎嘛，呢個位置係一個負數，咁所以當我哋計長度嘅時候咧，就要俾個符號佢。好，等我擦一擦呢度先，擦一擦咗呢度。OK，攞翻個長度啦。AC 嘅長度就係 log A10，冇問題啦。BC 嘅長度記住頭先講咗就係 log B10。好，我哋要計兩個相除，兩個相除係幾多咧？再喺呢度先，兩個相除大家可以試下化簡啦。而家個答案咧係 log AB，咁我哋嘗試將所有轉做 A 為 base 啦，即係將個分母變做 log A10 over log AB。好，約簡之後咧就會做到負 log AB。OK，所以3嘅答案咧就係錯。OK，爭個符號啦，爭呢個符號。好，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鍾意呢條片咧，可以讚好啦，同埋留言分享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